係啦。咁啊，聖經就俾咗一個觀點你啊，咁啊用嗰個方法去睇而家我哋發生喺我身上邊嘅事啊，咁咧就比較容易睇得通透啲喎，係啦。咁啊，即係你可以當係一個觀點啦，亦都係上帝嘅觀點啊。咁你借用上帝嘅觀點去睇下你身邊嘅事啊，睇下睇唔睇得通咧咁樣啊。咁如果你睇得通，咁咪即係有幫助咯嚇。咁啊，所以咧嚇，咁啊想清除啊，即係嗰啲腦筋裏邊啲垃圾咧啊，咁就要聽多啲道咯噃。好啦，咁而家咧又係同亞伯拉罕個旅程咯噃。咁咧上一次咧就講到亞伯拉罕咧就叫佢個僕人就翻鄉下嚇，幫佢個仔就揾老婆，係啦。咁咧上次咧有個好重要嘅信息咧，就係當時啊亞伯拉罕咧就已經係深信不疑啊！上帝應許佢嘅咧就係咩？我要將這地啊賜給你嘅後裔。佢就係記住呢一句嘅啫嚇。咁之後佢好多邏輯上啊、決策上啊，到strategy wise 嚇都同呢一句説話息息相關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即係聽道嘅人啦，完全明白咗嗰個道嘅意思嗰時咧，咁就我嚟運用喺我哋日常生活嘅做決定咯噃啊。不過咁即係我哋通常啊聽見聖經呢啲咁嘅道咧，都係聽一次都唔係好明嘅啊，要聽幾次先會明嘅啊。咁今日上帝就同亞伯拉罕咧就足足講咗5次啊，係啦，同一句説話。嗰陣時亞伯拉罕先至真正明白原來上帝嘅意思，係啦。咁所以咧啊，聽到聽多幾次都冇所謂啊，因為咧唔係咁容易聽得明嘅。好咯喎，嗱咁啊，上次就講到即係佢要佢個僕人就起誓啊，就話要幫佢去到佢嘅家鄉啊，就揾老婆。今日咧就繼續講啦。就係創世記嘅24章啊，就10節到27節，咁好快讀俾大家聽先。那僕人咧就從他主人嘅駱駝裏啊取了10匹駱駝，並帶些他主人各樣嘅財物，咁就起身往美索不達米亞去啊，到了拿鶴的城。咁啊，天將晚啦，眾女子就出來打水嘅時候咧，他便叫駱駝就跪在城外嘅水井那裏噃。他說耶和華我主人亞伯拉罕嘅上帝啊，求你施恩給我主人亞伯拉罕，使我今日咧就遇見好機會。我現在咧就站在井旁，城內嘅居民嘅女子咧就正出來打水啊！我向那一個女子說請你拿下水瓶來給我水喝。她若說請喝我也給你嘅駱駝喝，就願那女子就作你所預定給你僕人以撒的妻啦。這樣我便知道你施恩給我主人了。話還沒有說完咧，就不料利百加就肩頭上托住個水瓶就出來啦。利百加咧就係毗土里所生的毗土里咧就是亞伯拉罕兄弟拿鶴妻子加密嘅兒子啊。咁那女子就容貌就極其俊美喎，還是處女，也未曾有人親近他他下到井旁就打滿了瓶，又上來。咁就僕人就跑上前就迎着他說求你將瓶裏的水給我一點喝啊。咁就女子就說啦，我主請喝就急忙拿下瓶來，就托在手上就給他喝。咁女子就給他喝了，就說我再為你的駱駝打水叫你駱駝也喝足他就急忙把瓶裏嘅水就倒在槽裏，又跑到井旁打水，就為所有嘅駱駝就打水上來咁那人就定睛看他，一
句話也不說啊，要曉得耶和華賜他通達嘅道路沒有。駱駝就喝足了啊，那人就拿一個金環啊，重半舍客勒，兩個金竹啊，就重10個舍客勒，給了那女子，說啊，請告訴我你是誰的女兒啊？啊，你父親家裏有我們住宿的地方沒有？咁啊，女子就說啊，我是迦密與拿鶴之子毗土里的女兒啊。又說我們家裏就足有糧草，也有住宿嘅地方。啊，那人就低頭向耶和華下拜，說啊，耶和華啊，我主人亞伯拉罕嘅上帝應當稱頌的啊，因他不斷地以慈愛誠實待我主人啊。至於我啊，耶和華在路上引領我，直走到我主人的兄弟家裏啊，就比較長啲啊。今日嗱，今次咧我就要分開兩次講嘅，係啦，咁就今次咧第一次我就好快咁啊同大家 walk through 下，咁就好淺淺咁就將表面意思就同大家分享。咁下一次咧就會用另外一個角度啊，點樣喺呢個僕人身上學曉做基督徒噃，係啦，你可以話就係、哇，亞伯拉罕咁犀利啊！上帝同佢傾偈嘅啊，上帝都冇同我傾過偈啊，咁我點知上帝同我講乜嘢咧？咁樣係啦，咁啊，所以咧，喺呢一度啊，個僕人同上帝係冇傾偈噶噃啊，即係你冇發現上帝冇直接同呢個僕人講嘢噶噃，咁但係咧，而呢個僕人就好明顯啊，即係。哇！真係咁啱得咁巧，就幫佢就揾正啊拿鶴嘅孫女，就做亞伯拉罕個仔嘅以撒個老婆，係啦，有冇咁巧啊？係咪？好啦，嗱咁呢個僕人咧就似我哋今日嘅基督徒啊，即係除非就上帝同你直接講嘢啦啊，咁啊係有人嘅啊，即係好似我牧師咧啊，佢個見證咧就係真係上帝同佢講嘢嘅啊。咁啊嗱，嗰個我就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但係咧啊，喺我嚟講，上帝就冇直接同我講過嘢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做基督徒嘅話咧，就似呢個僕人多啲嘅，係啦。咁咧就下次我就將我嘅心得就同大家分享下，因為我就睇穿咗呢個僕人係點樣跟從上帝啊，幫亞伯拉罕個仔啊揾老婆，係啦。好，咁而家咧咁好快咁就同大家 walk through 下，然後下一次咧我再深入再講啊。好啦，第一件事咧就係嗱，佢話拎住10隻駱駝啊，就帶埋啲財寶咧，就走去拿鶴嘅城啊嘛嚇。嗱，咁其實嗰度叫做巴勒斯坦地啦，拿鶴嘅城咧就哈蘭咧就應該喺北面嘅，係啦，嗱。當時啊，你拎住啲咁貴重嘅嘢啊，你仲有10個駱駝啊，即係話今日嚟講，你可能係揸住10架 Cybertruck 啊，哇咁犀利啊！啊，仲有即係你成車好多寶藏咁樣啊，咁樣嚟行嘅話，你唔驚俾人打劫啊？係咪咧？啊，咁所以咧，佢其實係咁浩蕩咁樣由南邊去上北邊嘅話咧，你好容易俾人打劫噶噃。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要咁樣去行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好危險嘅旅程嚟嘅，尤其是以前古時嘅時候，係嘛？好啦，咁就即係等大家知道咧，呢個絕對唔係一件尋常事啊！一件好危險嘅事。好啦，咁咧就如果你記得咧即係應該係4-5次之前咧，我就同大家分享過一段咧，就係一段拿鶴嘅家譜啊，係啦，咁啊。創世記就無啦啦就將嗰個家譜咧就放咗喺度嗱，裏邊咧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咧，就話迦密咧就給你弟兄拿鶴生了幾個兒子，其中一個咧就毗土里，係啦，毗土里就生尼伯加咁樣，咁所以咧即係上次我已經講過啦，有人話俾亞伯拉罕聽哇，你嘅兄弟
即係有啲仔女喎咁樣。咁所以咧，去到呢度咧，就亞伯拉罕就指使呢個僕人去拿鶴嘅城啦。嗱，所以咧，其實佢有原因點解會去嗰度，佢唔會係隨隨便便去嘅，係啦，因為之前有人同佢提過啊嘛，記唔記得啊？係嘛？好啦，話嗱，去到下一段咧就係嗱，佢呢個旅程咧就聖經就冇即係描述到究竟佢點樣危險法啊。咁但係到最後咧，佢哋就平安啊，就去到拿鶴嘅城啦，仲係將晚喎evening 係啦。嗱，呢個時候係一個特別嘅時候，因為咧全城嘅女子啊都走出嚟打水喎，係啦，嗱咁啊真係好機會啦，係嘛？如果你要揾老婆，係最好嘅時刻就係企喺個井口附近，就等住一個個埋嚟，咁你咪可以揀咯，係咪？咁所以話佢話天將晚嘅時候，同埋佢直頭話求啊，即係亞伯拉罕個上帝俾佢遇見好機會。嗱，其實呢個時候佢已經深信不疑，哇！呢個我啱啱嚟到，佢哋就全村人走出嚟打水，咁仲唔係個好機會？嗱，奇怪就係佢點樣稱呼上帝呢？佢唔係話我的上帝，佢話係我主人亞伯拉罕個上帝，佢冇話係我嘅上帝啊！咁所以咧，嗱呢啲都有啲似就咩呢？聽聞隔離嗰個做咗基督徒係嘛？你嗰個上帝啊！嗱，當時咧呢個僕人仲未認清亞伯拉罕個上帝，亦都係佢個上帝，係啦，你嗰個啫嚇，咁啊因為佢未信噶嘛好，咁咧就繼續啦。嗱13節嗰度咧，佢話現今站在井旁啊，呢個現今呢個字咧原文或者英文翻譯都係啦，就係 behold 係啦，就係看啊咁樣咁如果你大家醒目嘅話咧，就係你當見到聖經一用呢個字咧，即係話佢擘大咗隻眼，即係靈性突然間好似着咗眼燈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已經即係喺嗰個時候咧，就俾上帝提醒，喂，有好機會嘅咁樣係啦，咁樣。佢而家咧就同上帝就禱告啦，就話嗱出咗個主意都唔錯就話如果我問邊個女子肯俾水佢飲，仲幫埋佢啲駱駝飲嘅話咧，嗱咁我就當呢個咧就係上帝你幫以撒揀嘅妻子啦，咁樣咁亦好啦，咁就真係嗱15節留心咯，佢話都未說完即係話咧佢喺度禱告緊，佢都未講完咁就已經擘大眼，就已經見到利百加就拎住個即係水桶就去打水咯，係啦，咁咧咁呢度咧16節嗰度佢就形容咗啦咁就係話哇佢係好靚女嚟嘅咁仲係處女添咁呢啲係之後發生嘅事，佢先喺呢度寫翻啫就唔係當時問佢你係咪處女咁梗係唔係咁啦好啦咁就見到佢落去打井水就打咗上嚟之後咧，咁就問佢攞水飲啦。嗱其實利百加都算係咁啦，佢係揾手托住俾嗰個僕人飲㗎咁然後咧佢講都冇講就話幫佢啲駱駝打水啦。哇那個人咧真係眼都大埋我啱啱禱告嗰啲我心裏邊講嗰啲嘢，咦點解會就而家就出現嘅咧？咁樣係嘛？係啦，佢真係擘大對眼。不過有樣嘢佢好醒目，佢一句說話都唔講。係啦，因為點解咧？佢話要曉得係咪耶和華俾佢通達嘅道路？係啦，嗱，如果你自己亂出主意講咗句說話，不如你俾埋呢個駱駝飲啦咁樣。喂，咁樣咧你就冇辦法知道係咪真係上帝聽到頭先你個禱告喎？係啦，佢喺呢一度就好醒目，係啦，一句說話都唔敢講係啦，擘大對眼望清楚，係啦，咁點不知佢真係即係幫佢啲俾埋啲駱駝飲？嗱咁樣其實成件事你諗一諗，佢只係心裏邊自己自言自語嘅啫噃。係嘛？好似嗰次嗰度係啦，即係掹雜草嗰陣即係幫鄰居即係將佢嗰啲雜草
搬開1尺咁上下嗰個事件一樣，係啦。我以為自己同自己講嘢啊，點不知原來上帝聽到，係啦。咁啊當時啊，即係有冇咁巧啊？巧到咁緊要，係啦。咁佢都知道咧，嗰個真係上帝聽禱告，嗰個真係啊，即係就係啊以撒嘅老婆咯噃。咁之後咧，咁佢就即係將嗰啲金額啊嚇，咁就即係幫佢帶上啦。嗱23節，佢又好醒目啦。佢嗰陣時先問你係邊一個嘅女兒喎？係啦，喂，即係老實講，你點知道利百加係亞伯拉罕拿鶴嘅孫女咧？當時佢唔知嘅喎，係咪啊？喂，咁你即係分分鐘你可以揾咗隔離村過嚟打水嗰個女子為妻嘅喎，係嘛？咁所以，咦？點解呢個老僕人好似有少少啊？唔應該問咗佢先嘅咩？嗱，呢個就係佢個屬靈智慧啦，即係話之前嗰件事佢已經認定係上帝開路嘅幫佢，咁佢都唔使問阿貴，呢個女人一定係同亞伯拉罕有關嘅。啊，點不知一問之下咧，真係喎，佢真係拿鶴嘅孫女。嗱，呢一個動作咧，唔係代表佢唔信上帝，喺呢個咧，佢基本上只係reconfirm 啫，係啦，即係話咧。我都知道你係噶啦，即係嗱呢啲係屬靈生命嘅人咧就係咁噶啦，佢已經知道係噶啦。我再問多你一句係咪？嗱，如果佢答埋係嘅話咧，你即係十足十啊，完全冇疑問啊！呢個女子就係上帝為以撒揀選嘅妻子啦。咁之後咧，嗱去到呢個位咧，你真係唔可以唔低頭啦嘛嚇，即係寫個服字啊！上帝真係厲害係嘛？咁然後咧，佢就話上帝我主人上帝應當稱頌噶不斷即係話慈愛誠實待我主人。嗱，呢一句最尾嗰節就厲害啦。至於我咧耶和華在路上引領我走到我主人的兄弟家裏。所以咧，終於佢經歷過今次之後咧，亞伯拉罕個上帝變埋佢嘅上帝咯噃。原來呢個上帝都係看顧我嘅，係啦，因為頭先講過啦，嗰條路好危險嘅，而且仲係老僕人添，係啦，我隨時俾人鋸頸噶嘛，係嘛，咁所以成條路有上帝帶領你去到咁啱得咁巧。去到拿鶴嘅城，咁啱得咁巧，又係傍晚，啲女子傳嚟走嚟打水，又咁啱得咁巧，嗰個女子又會將啲水俾佢飲，再俾埋啲駱駝飲，咁啱得咁巧，係啦，就拿鶴個孫女嚟噶噃，有冇咁巧啊？一般基督徒我哋嘅生活經驗嘅話咧，間唔中都會有呢啲事發生嘅。係啦，嗱，咁如果係咁樣嘅話，你都唔使問阿貴啦，一定係上帝啦，係嘛？嗱，呢啲就比較片面啲嘅講法啦。下一次咧，我就會更加深入再講一講呢個僕人嘅心思，佢點樣體察呢個上帝係點樣帶領佢嘅咧？係啦，嗱，咁呢啲咁嘅經歷咧，好多我哋啲弟兄姊妹都有嘅，不過咧，佢哋可能冇咁心思細密咋。去諗一諗究竟今次得咗啫，下次點算啊？係嘛？即係如果你學，即係話，如果我哋想去即係更加清楚明白點樣跟從上帝嘅咧嗱，下一次咧，我就會同大家比較深入啲嘅分享，係啦。咁即係其實老實講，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就係咩咧？呢個都係我一生嘅追求，係啦。嗱，上帝咧就冇直接同我講嘢嘅，咁我點知上帝同我講乜嘢咧？或者我點知道上帝嘅帶領咧？係啦，咁咧呢一段聖經咧可以用嚟做借鏡同大家分享。下次話俾大家聽，我點樣知道嗰個係上帝同我講嘢咧？好啦，咁下次再見願主祝福，拜拜。